平到核爆嘅山啤，水圍1368文化街。嗰日我哋係閒日去，所以都冇乜人。同埋呢一間係我哋包場，仲要有2部鳳凰機可以掉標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對面嘅呢一間特色 cocktail， 佢有2層嘅，上層我哋見到都有一台香港人，佢有杯 welcome drink 係好似韓國嗰啲米酒咁樣嘅，但係飲 cocktail 我都覺得係喺香港飲翻好啲。我哋嗌咗3杯，3杯都唔好飲，仲要其實唔似佢個名嗰啲嘢，仲要都幾貴咯，每杯都要100幾蚊人民幣。擰轉啦，不官啊你！跟住我哋去咗呢間係有 live band 嘅，同埋佢收得夜啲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呢間啲啤酒全部都唔係好新鮮陣味。